啱啊 ，Gary。你入波啊？你入波？佢新出嗰隊啊一出3個鐘，頭3個鐘有得買。啊！沙田、尖沙咀4間鋪啫，屯門、北角新開嘅嗰個大樓店，旗艦店、尖沙咀同埋大圍。我真係估唔到而家我轉翻轉頭。跟住咧，咁我應承咗我嗰個 friend，即係我星期3落山，買3隊，我要3隊，我淨係留一隊，因為咧，我平時其實同你哋嗰啲人好熟㗎嘛，咁佢會留我咧，就講錯咗個 number，咁佢哋留我一隊，咁我去買啊，我得我都買咗，跟住佢話最後一隊得花隊嘅，啱啱一個鐘啦，得花隊10隊嗰啲，跟住我要揾我 friend 去全部買。其實啲學生買嘅，啲開嘅係買人。其實都唔高喎，中你講中低啊？中低啊！我依隊咧，我依隊係貴版嚟嘅，我依隊第一隊嚟㗎嘛。開啊！佢有個 LUX 粒住版本，貴兩嚿喎呢個。都係啊，所以我依個係光中級嘅。好啦，計住。你係喂，你係計顏色衫定係計企位啊？哦，好啊。跟住想依隊咧，或者係好嘅。你攞我睇下先，攞我睇下買到，我記得好似1299啊嘛。1299啫，仲要199㗎。係咯，199。黐線嘅個價錢，你即係我買到立邦啦。我想講16啦。我之前買低我都唔撚睇正價買，即係上次啲級之前買個炒價一路去啊。但係而家呢隊係捨得，好捨得。如果有親戚，我幫你留意。我睇下先，我上次我行過，見到有隻粉紅色，我買咗粉紅色，行過係不着嘅。冇㗎啦，睇下先，得翻運債㗎啦，得翻綠色嗰啲，綠色又有過 ，OK 靚嘅都。我反而咧，我買咗360咧，Joker 361 Joker 2，跟住佢有隻小丑 logo 啊，嗰對幾鬼過癮嗰對。靚，即係佢個款就特別咯，但係咧，即係大陸嗰啲鞋其實好點講啊，好認真嘅，即係。我哋叫喎 ，OK。你睇價錢就知道佢咩。係啊，佢認真做，即係你估一對鞋其實你個價位唔貴。Gary 2喎，Gary 2喎。我又係上次咧買過你咧我買過金曲有幾OK。好闊嘅。打頭嗰1-2次着打10號球，即係打好多啦，但 OK 嘅。但係着多幾次咧，係真係唔知咪啲紋變咗咧，即係爭好遠。我同你講啊，李寧嗰啲鞋咧，你平嗰啲真係靚靚咁，你只可以靚靚，即係街場。係啊，即係街場你仲要明性價比。同埋我哋有陣時咧，即係你講開咧，我哋着開譬如Nike 啊、Adidas 咧，咁我哋要即係 break in 咁嘅 material 一段時間先着，但係上咗張超不立衫，真係唔使一上腳咧，你個 feel 都係好保護。真係㗎？超不立衫係啊，真係㗎。呢啲衫算係即係對我嚟講啦，算唔好㗎啦，呢啲衫。真係㗎。睇腳型可能。你知唔知暴雪高式我買咗25對嘅？即係我幫啲學生買咗25對。因為我哋有個學生就係暴雪高式嘅老細㗎嘛，即係我哋撐場啦，梗係。咁我咪買咗25對咯。係啊，跟住啊，好多人都好少可能嘅。係啊。因為對鞋咧，其實佢講係出啦，香港嘅點解？其實佢係同一對 JD3嘅，之後用咗一個帆布咧，去縫咗上去嗰啲好多尾嘅位咧，加好嘅。哦，係啊，佢係呢個位咧，我係開頭我着薄襪咧，我係選㗎，跟住我着厚襪，跟住再加埋呢嚿嘢，跟住再加埋着褲咁就。唔怪之你得啦，你裝甲，我就係兩邊後面選晒揀開晒流嘅，跟住腳趾尾都選晒，因為佢係加厚咗。係啊，即係可惜嘅位喺度。我係着嗰對係咩咯？黃色嗰對咯，黃色，跟住佢唔係帆布嘅，嗰條線都係帆布啊。手波啊，白星！頂住啊，頂住，加油！交就好好多啦，加咗啦，加吹水先。3分鐘，跟住咧，你 JD3嗰對咧，都即係我介紹啲人着咧，99嘅嗰陣時，
但係可惜佢就唔算話哇個個都啱啦，或者咁好着啦。跟住之後咧，包實啦，我打完咧就食位啊！食位先，食位先。但係包實咧都好揀人，都好揀人嘅。咁我自己咧都頭10次係最辛苦嘅，因為我諗我轉咗第30次有啲好即係要邊度邊交咧，只有下開嘅。但係佢有個位頂住。得波，黑色。得波，黑色。所以咧，我有時間接開，只有話點解唔真係你買唔到，如果你買唔到翻紅我可能講買唔到啦你。嗱，我睇下我去聽日放工去沙田望下先。你可以望，但係因為我揾 check 過晒，得翻流油果成日好全部。哇！係啦，因為我好熟。買大半個碼10號半。10號都冇你10號半入。你明我意思啊？所以咧，你冇揾我。好啊，我幫你，我幫你嚟一對。2分1分鐘10秒。呢啲卡四有冇用？啲人走嘅，靚嘅，特別嘅 fashion 嘅。係啊。OK。都知道唔着嘅。唉，咁難 Good try 啊人，Good try 啊，Good try 啊。你講尖你真係冇。手波先啦，白色，手波先啦，手波先啦。你講尖你冇一尖冇 like。50秒。你知有尖冇 like 嘅咩？係嘛？Eddie 你冇乜點着喎 ？Eddie 有，Eddie 有。Harden A21 ，Harden A21。Day 我都有。白尾攞。K1 我都有。未攞過出嚟着。D-Rose 我都有。但係30秒。如果係鞋套款咧 OK。係啊。15秒。係啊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所以你真係〜